以自己好幫自己。嗱，你試下兩隻腳嗱一齊向上，係啦，向自己方向勾，係啊，係啦，嗱俾嗱勾到盡啦，拍埋隻腳勾到盡。嗱呢個位置咧嗱，而家你嘅右邊腳咧係冇左邊勾得咁多嘅。係啊，係啊，咁點解咁嘅情況呢？因為你而家右邊咧呢個位置呢，嗰個踝關節個巨骨呢向前傾咗，咁而家呢變咗呢，你嗰個腳嘅背屈呢受限，咁要同你呢個背骨位置呢調整翻佢呢，咁佢就背屈情況就會好翻啲啦。係啦，係啦，因為如果我用呢種呢個咬咧，嗯，如果頭先再咬耐啲咧，呢隻腳會抽㗎啦。嗱呢個位置有痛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啊係啊。係冤冤痛啊！嗱呢個位置就係嗰個巨骨向前傾咗啦。嗱而家我同一時間咁樣屈，嗱你發覺咧右邊係緊啲嘅。而家我嗱你咁樣睇，嗱影近啲。嗱而家係嗱左邊咧好明顯咧係比右邊咧係上多咗佢嘅。嗱右邊就推都推唔到上去嘅。係啦，嗱咁要同你將呢個位置復翻佢啊。好嗱，咁你放鬆 OK 㗎啦。係啦。係。OK。係啦，OK 啦。係啦。呢個裂啊！係啦。呢個裂。係啦，咁頭先你聽到個聲咧，就係其實係嗰個巨骨個位置咧，幫你褪翻入去咯。係啊，係啊，咁你褪翻入去之後咧，而家再試下。嗱，同你頭先個動作一樣啊。嗱，而家咁屈，嗱有冇鬆咗啊？嗱，而家兩邊一樣嘅，有冇見到？嗱，而家個位置，嗱而家屈上去係冇咁辛苦啊。係咪啊？係咪冇咁辛苦啊？嗱，再撳翻頭先冤痛個位睇下有冇好啲。嗱，而家嗱有冇好啲？係咪冇咁冤痛？冇咁痛。